歡迎你收睇我哋 Holomark 第11集嘅 POV 啊！嗱，呢一集咧，我哋都會去睇究竟我哋呢個星期做咗啲咩 deal， 買咗啲咩卡，咁同埋今日係一個特別日子啊！點解咧？因為6月6號 Black and White 終於出啦！嗱，呢個系列咧真係有好多卡，有好多我都未見過，所以我哋陣間咧就會一齊去睇下。我相信你哋都未睇晒嘅，咁不如我哋去望下我哋究竟呢個星期收咗啲咩卡先。嗱，我哋第一個 deal 咧係單卡嚟嘅，咁係同邊個做嘅咧？就係同阿 Fred 啊 ，Fred 多謝你支持我哋 Holomark， 多謝你啊！嗱 ，Fred 咧佢就有問，喂，究竟我會唔會上你個 YouTube 啊？梗係會啦，所以你係第一個啊！嗱，你見到裏面嘅卡咧，全部都係好靚嘅，有啲 V Star， 有夢望 V Star Universe 嗰啲，咁全部咧我都係覺得咧係我哋需要入嘅，因為我哋冇乜證啊。咁我哋飛入去第二個 deal 咧，呢個 deal 咧就係同阿 Ricky 嘅。咁 Ricky 咧佢就寄咗一張嘅 PSA 卡俾我哋，呢張卡咧係好少有噶 ，Top 17啊，好似17張 PSA 10啊，全球。好，第三個 deal 啦，嗱呢個 deal 咧就係同阿 Timo 去做嘅，多謝你支持我哋 Holomark。咁 Timo 咧佢就 send 咗2套卡俾我哋，點解2套咧？因為係2套連號碼。咁第一個連號碼咧就係呢一套啦，嗱呢一 set 咧，我覺得係好有創意嘅，我好中意咧，你喺個鏡頭裏邊咧係見到嗰隻 Pokemon 嘅。好，咁第二個3連號究竟會係啲咩咧？相信你哋都估到噶啦，其實3連號咧就多數都係呢個 V Star Universe 啊。咁呢3張卡咧 Raikou、Suicune 同埋 Entei 啊，我覺得咧係好靚嘅。我其實咧都幾開心啊，因為呢3個 Pokemon 咧係第二代嘅神獸嚟啊嘛，所以佢可以出到一個咁靚仔嘅卡咧，係真係開心嘅。好，咁呢個 deal 而家見到咧就係同阿海底爺啊，海底爺多謝你支持我哋 Holomark， 我係非常之中意呢2張卡噶，不過好可惜咧就係張超夢夢有少少花咗，所以去到最後咩咧我哋收唔到，不過唔緊要。嗱呢一個 deal 咧就係同阿 Ray 哥去做嘅， Ray 哥全部寄過嚟嘅咧都係單卡嚟嘅，你見到咧而家我哋望緊嗰啲咧全部比較靚仔，所以佢都幫我哋入晒硬卡套啊。咁裏面咧有2張卡係比較特別，呢度係第一張啦，嗱 Master Ball 嘅 Glaceon 啊，真係好靚。咁另外嗰張係咩咧？其實都係 Master Ball 嚟嘅，不過係 Master Ball 嘅 Flareon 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齊去睇下 Black and White 裏面嘅卡先，因為其實咧有好多卡我都未見過，所以我而家拎咗部電腦，我哋一齊去望下先。我覺得 Black and White 呢個系列咧係比較唔同啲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好多卡咯，咁所以咧 Pokemon 公司佢出呢一個系列嘅時候，其實佢係咪應該係預咗啲人係有排玩啊？因為冇可能，其實如果你要抽嘅話咧，幾乎係冇可能抽得晒。咁所以咧，究竟啲人會係咩心態去玩呢個系列咧？即係嗱，如果你有好多卡係想儲嘅話咧，你會逐張去買啊，定係你真係搏去抽翻嚟咧？咁同時間咧就係 OK， 你中意爆盒嘅話咧，我覺得呢個系列咧係有排玩啦，因為你好難去重複去抽到同一啲卡啦，因為有太多啦嘛。即係我哋而家見到嘅咧係 Black and White。Black 裏邊嘅 AR card， 你睇下有幾多張先得噶？咁就變咗咧，如果你真係中意同朋友一齊爆盒嘅話，其實呢個系列真係好好玩咯。所以 Pokemon 公司佢唯一一樣可以做到嘅嘢，即係如果合理嘅話咧，就係好大量去印呢個系列咯。如果佢印得唔多嘅話，其實根本呢個系列都冇乜意思啊。咁所以咧，我諗我哋要觀察下究竟嚟緊會係點咯。我本身咧 expect 呢個系列出嗰陣時候咧，會好似之前嗰啲系列咁，一出咧就即係出之前咧就會貴，然之後一出咧就會開始回落翻。咁但係我哋啱啱收到即係喺日本嗰邊嘅信息咧，佢哋就話呢個系列咧冇咗貨啦，嚟緊我哋再入。咁但係佢再入咗之後咧，個價錢又貴咗，所以變咗咧係佢出呢個系列咧係反而係出咗之後就開始慢慢升緊咯，咁所以我唔係好知嘅，即係我哋 Holomark 其實仲未入嘅，即係我哋都唔知究竟呢個系列係咩玩法，咁所以我哋睇定啲咯。但係而家見到嘅卡，嗱而家我覺得呢張 N 咧就會
好吸引啊，即係好多人都好中意。而呢張係一張普通嘅 Secret Rare 咯。如果你陣間而家你個 mon 呢度咧已經見到 SAR 嗰張，咁 SAR 嗰張係真係好靚嘅。但係我覺得呢張 Secret Rare 都好唔錯啊。咁如果我哋去望呢啲 SAR 咧，其實我覺得佢嘅風格咧係好似SV10，即係火箭兵團個系列咯，即係你哋應該知道講緊啲咩，就係超夢夢嗰張啦，係咪超夢嗰張 SAR？ 我覺得佢同呢一個風格好似一個畫風，我自己覺得咧係 OK 嘅，唔係唔靚，但係我覺得呢啲卡未必會係好貴嘅卡咯，所以我覺得應該都比較容易入到手嘅遲啲。咁但係你講緊如果係佢有一張而家應該見到啦，哇！呢張 N 真係好靚，呢一張啊嗱，呢一張咧就真係好貴啊！我見到咧 eBay 嗰個sold 嘅 listing 咧係3000幾蚊嘅呢張卡，我唔知道究竟呢張卡有幾難抽，咁但係睇而家咧，我覺得如果可以呢張同埋陣間Reshiram 嗰張咧，如果係連號碼嘅話咧，我覺得應該係好貴啊！咁講翻先 ，OK， 我覺得如果係同朋友一齊爆盒咧，呢一個系列咧，長遠嚟講係好好玩，而我覺得佢應該係預咗係有排印呢個系列。因為你中意爆盒嘅話，一紮 friend 你唔會想抽嚟抽去都係嗰幾張啦，即係好多時候都係嘅。如果你抽得多咧，你成日有重複嘅卡，咁就冇乜意思。但係呢個系列就反而係唔同咗，所以我覺得佢長遠嚟講咧，我覺得呢個系列係可以點講呢？即係可以玩到好耐咯，所以我好希望即係 Pokemon 公司係真係大量去印。咁同時間呢，我哋都要諗嘅一樣嘢就係佢會點樣影響咗個單卡嘅價值啦。OK，因為有咁多張嘅話呢，佢會唔會其實每一張個價值都係偏貴啦？每一張 AR card。呢樣嘢我哋都要諗下喎，點解？因為佢有咁多張唔同嘅款式嘅話咧，其實係好難抽到 specific 嘅一張咯。即係話我好想抽到，我好想抽到呢張卡 OK，咁呢一張如果我想抽到嘅話，佢個機會率係咪低咗好多呢？因為有咁多張 AR card，咁所以我哋真係要觀察下咯。即係我點解我哋 HoloMart 而家係好多新系列唔即刻衝入去買好多或者去做預購，都係咁嘅原因咯。即係我哋都想知道究竟成個 market 嘅反應係點先至做一個決定，我哋唔想就咁盲衝過去，我都覺得冇乜意思嘅。但係而家就咁睇咧，我覺得啲 design 係真係好靚咯，即係我覺得係好吸引。好多 Pokemon 咧，其實本身都唔會特別要留意。哇！你睇下呢一張幾有 feel 先得，即係唔會特別留意咯。但係因為 AR card，我覺得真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咯。有一樣我覺得比較可惜嘅咧，就係佢有咁多張 AR 咧，佢都係 keep 住係同之前嘅模式一樣，即係可能如果擺Monster Ball 即係細閃球或者係大師球嗰個位置就係擺呢一個 AR card 啦。咁但係而家都係一模一樣咯，即係如果個卡包係可以抽到幾張嘅 AR， 咁就真係唔同啲啦。咁如果我哋睇到，即係如果你有睇到上網咧，而家啲人有 God Pack 㗎嘛，God Pack 咧就唔係全部 SAR 喎，就係好多張 AR 喎。咁呢樣嘢又會唔會影響到咧？即係究竟 God Pack 抽到 God Pack 嗰個 percentage 會有幾高咧？佢會唔會有多啲 God Pack 攝落去俾人哋咧？係咪？咁呢樣嘢我都好希望咯。即係兩睇啦，佢哋又唔可以，即係佢哋要揾一個 balance 啊！即係嗰個 balance 就會係。我又要一個系列可以玩得耐，但係我又唔可以太耐，因為我哋會有 keep 住會有新嘢咯。咁所以佢哋點樣可以 balance 翻？會唔會就係個 God Pack 咧？咁就真係好難講。我覺得我哋嚟緊就好快就會知道呢樣嘢咯。咁你哋而家見到啲卡，你哋覺得點啊？靚唔靚啊？我覺得其實真係好靚。其實我真係好開心嘅一個點就係佢用 AR card 去出好多。即係嘅意思係佢出咗 AR card 呢樣嘢，我係好開心，我覺得好醒目咯。我好希望即係佢哋每一個卡包咧，其實都可以中到，即係抽到啲 hit，咁就真係好好咯。
呢一張 Retro 其實都係同一個，我覺得都係同一個畫風咯，同嗰張超夢夢，即係佢哋開始去到個隻腳啊，個 pat 個位好似好大嚿，而家呢個都係一模一樣，所以我覺得呢一張咧都係普普通通咯，即係佢會唔會好貴？我真係覺得唔會咯。睇下先，做咗啲咩咧？哇！呢一張其實我覺得係好有型嘅，呢一張 SAR 真係好靚。你哋會中意 N 嗰張定係呢一張咧？我可能比較中意嗱，我覺得兩個都差唔多。點解？因為 N 嗰張好似係比較喺日落啊，好似係人哋影相嗰啲 portrait 影到咁啊。但係呢一個係有啲氣勢，即係兩個完全唔同嘅風格。呢一張咧，我都想攞上手睇下係點，因為佢哋即係我覺得呢啲卡咧，其實除咗佢個 design 之外咧，佢嗰個質感啊，即係我覺得佢個質感就算咁樣影相出嚟咧，都係即係好突出咧，我覺得會好靚呢一張卡。嚟緊應該好快喺網上面見到啦，我相信有好多人都會問我哋收唔收。你見到啦，嗱呢度咧就係人哋嗰啲 God Pack 嘅，希望佢係多啲唔同款式嘅 God Pack 咯。睇下先 ，OK， 跟住我哋就應該係會而家係重複嘅卡，唔係，而家係去 SAR 嘅 card。睇下先，唔係喎，都係 AR card 嚟嘅喎呢啲。SAR 嗱呢張其實真係好 portrait 咯，我覺得佢而家咧有一樣嘢做得好好啊，就係咧佢哋畫出嚟嗰個效果咧，同人哋影相係一模一樣咯，即係我覺得係好靚咯，即係好有質素，我覺得而家嗰啲 artist 真係好值得收藏，真係。OK， 就應該係咁多咯。咁應該差唔多睇完咯。好，咁不如我哋睇埋我哋呢個星期買咗啲咩卡翻嚟。好啦，咁我哋即刻去望下先，因為呢一套卡呢，就係我候咗好耐噶啦，我想揾好耐。咁呢，佢就係拍賣拍翻嚟嘅，因為呢，我哋之前都買過一套，但係好少有一套走出嚟咯。咁所以我哋今次成功拍賣到4年號，大家知唔知係咩呢？係伊貝啊！呢一個呢，係 VMAX Climax 裏面嘅伊貝同埋 Evolutions 嘅一 set 嚟啊！我覺得呢一套呢，如果你中意伊貝嘅話呢，冇得輸啊，因為佢唔貴，但係好靚啊個 artwork。好，咁我哋即刻飛入去嗱，呢一個呢，就應該係，咦？呢一張其實我哋都係拍賣翻嚟嘅，呢張比加超啊！呢一個呢，係劍盾時代 Amazing Full Tackle 嘅 Pikachu 嚟嘅，都好靚仔。咁但係呢，我哋想俾你睇呢，係最後一個 deal。嗱，呢一個 deal 呢，就係同阿 Andy 哥去做嘅。Andy 哥，多謝你支持我哋 HoloMart， 有好靚嘅2張 PSA Glaceon 同埋就係 Master Ball 嘅 Umbreon 啊，好靚仔。咁咧，多謝你哋收睇我哋呢一次嘅 HoloMart POV 啊！希望下個星期你可以再睇過。咁如果你真係中意我哋呢一個嘅 POV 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最好就留翻個靚仔 comment 俾我哋啊！好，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